烈。咁當然對我哋市民嚟講就真係未咁快啦，係咪？未咁快秋天。咁但係咧賣嘢咧好多嘅而家鋪頭都係噶啦，都開始進入咗減價嘅程序啦。咁所以我哋今晚呢呢兩集呢，好多嘅產品呢都應該係翻唔到貨。咁如果係反應熱烈嘅呢，嘗試幫大家翻嘅啫。係啦，咁變咗今晚呢有少特別，咁希望大家嚟到朋友呢，當然呢就要打翻5送1啦。咁但係要邀請大家啦，都係個玩法一樣啦。我哋上次有進步嘅，多咗啲公開分享嘅。咁今晚一樣好唔好啊？如果我哋去翻到250人，咁齊心就事成嘅啫，永遠都係咁講噶啦。咁大家嚟到要最多優惠嘅呢，讚好翻我哋呢條直播片，同埋補翻5個公開分享去 Facebook 嘅直播購物組群，咁就可以呢攞到所有優惠噶啦。咁首先第一個呢就係5送1嘅優惠，咁同埋呢，如果大家越多嘅公開分享呢，即係累積次數多呢，我哋嘅現場觀眾會更加多嘅。咁我哋累積今晚如果有250位觀眾到我哋現場嘅話呢，咁係所有大家今晚買嘅嘢呢嘅訂單呢，都會係包郵費嘅，係咪？咁我重複一次啦。如果我哋今晚現場呢個直播現場嘅人數係到達250人，起碼 keep 5分鐘啊，咁就所有大家今晚買嘅任何東西都會包郵費嘅。咁所以需要大家呢可以多啲去公開分享，係啦，做公開分享啊，將呢個直播片呢分享出去一啲嘅 Facebook 嘅直播組群就可以啦，或者分享去你嘅 WhatsApp 俾你嘅朋友或者分享去你自己嘅 Facebook 版面都係可以噶。好啦，咁而家我見到第一關先啊，咁要捉緊少少時間啦。咁大家都係咁噶啦，行程越緊密呢，就大家越好玩嘅。咁我先幫大家 mark 咗5送1升級先。咁今次係好關鍵啦，因為買現貨呢，大家就最開心嘅。咁大家準時入數呢，咁都係準時為大家寄出嘅啦。咁如果有5送1嘅話呢，更加錦上添花啦。咁因為其實做減價好多時候呢，我哋都係希望件靚靚嘅衫擺喺度呢，就唔好嘥咗，起碼揾到個合適嘅買家，識欣賞嘅買家，咁就拎走佢。咁所以我今日同埋聽日嗰兩場呢，暫時都希望係賣出啲貨品啦，好嘛？咁個價格可能都唔會太有掣肘嘅。咁所以希望多啲準嘅買家，你可能又覺得幾得意，係新嘅觀眾呢都好歡迎。大家入到嚟呢個直播度呢，一齊玩下。咁有啲好多嘅朋友都好醒目，而家打緊5送1啦。咁我 mark 多1分鐘好唔好啊？咁就呢一班嘅朋友張單呢自動升級為5送1吓。威 Chan、Apple 翻新完、Beyond EM、Fan WF、瑩瑩都已經 mark 咗噶啦。咁所以呢班朋友唔使重複啦。咁我再睇下有冇其他漏咗嘅，就幫大家 mark 埋。咁非常之 relax 嘅，因為你揀到就送多樣俾你咯，咁都慳翻200蚊嘅啦。咁有冇包郵呢？就要按大家今晚嘅公開分享次數啦。咁上個禮拜呢，報道一下先，上個禮拜大家都累積都要去到500幾嘅，咁真係多咗10幾位觀眾入咗嚟嘅。不過就以我所知呢，就係未 keep 到，即係未衝破到啦250。好似衝破咗幾10秒8秒啦，有啲朋友話俾我聽。咁今晚講清楚啦，停留5分鐘啊，好嘛？250嘅，如果真係有呢啲觀眾嚟到，又停留到5分鐘嘅，所有今場買咗嘢嘅朋友呢，張單都免郵費啊，好嘛？咁大家當係玩下啦，踴躍分享下啦，撳下掣又唔使錢嘅。咁但係如果獎品錯咗出嚟呢，咁大家就有錢有優惠落袋噶啦。咁希望大家唔好錯過吓。阿 Ewan、Maggie CY Wong、Sandy 會長都幫大家 mark 咗啦。咁我睇睇有冇朋友漏咗先。咁我 mark 到去53分就要完啦。咁5送1，矜貴啲好啲係咪啊？即係如果係咁派呢，就唔值錢噶啦。Eling Hall、Hellas Lee 你好啊，你好嘛？好啦 ，Eling Hall、Hellas Lee 都 upgrade 咗啦。白日夢好耐冇見啊，你好嘛？
我幾好咁啦，都想睇嗰套新戲啊，係嘛？有個叫做功夫女足嘅，功夫女足啊，呢個咩戲嚟嘅呢？我 Hi 啲樣都幫你 mark 咗啦。哎呀，好少啊 Hi 啲樣咁早見到你，好開心啊 Maggie Hello Maggie 都 mark 埋啦，好夠鐘，咁我而家截一截。